我哋嚟到新光黃埔。咁新光黃埔咧就係本身以前係一個嘉禾黃埔嚟嘅，後尾咧喺2025年就結業嘅。呢一度咧就係有一個我哋見到咧，我哋睇嗰個係末日聖母號嘅，陣間我哋12點半就。我哋而家準備食肯德基啦。346請取餐。我哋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叫號嗰個電視啦，同埋呢一度有一個餐單，呢一度佢就係有個宣傳嗰啲嘢食啦。呢一度咧就係一個點餐嗰個熒幕。我哋今日食嗰個一個海皇雞飯啦、薯架、蘑菇飯，呢個係2個葡撻同埋兩隻家鄉雞，同埋有汽水同埋一個粟米嘅。呢一個咧就係末日聖母號嘅預告片啊！我發現有一個新光黃埔 AI 照相館，呢個真係好得意啊！呢個咧就係新光黃埔嘅 AI 照相館。